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我哋呢個嘅佛山啊，咁我見呢個團咧都幾抵玩喎，一齊睇下今個團玩啲咩啊？呢個團最吸引我嘅話呢，就係其他嘢都係任食㗎，基本上咧都唔使同人爭。咦，而家竟然會有呢個濕紙巾同埋呢個水喎，咁啊都幾好喎，唔錯。嚟到第一站呢，就係呢個嘅素食自助餐啊。之前呢，我已經嚟過呢一間㗎啦，咁啊今日早啲可以睇下有啲咩先，但係有啲呢都係未擺齊嘅。咁啊整體上嚟講呢，呢一間呢就冇我之前成日話上樓梯嗰間咁好食嘅，咁但係呢間嘅嘢叫做特色少少都唔錯嘅，咁但係對我嚟講味道呢，就係普普通通一般啲啦咁樣。咁啊嘢食呢都係咁上下噶啦，咁啊但係如果要講嘅話呢，就係呢度嘅廁所呢就冇嘅，就要行出去成個餐廳嘅出邊對面先至會有廁所。如果人多嘅話呢，就要走上3樓啦。咁啊，呢度個廁所就冇咁方便嘅，咁啊，但係咁其他嘢嘅都仲可以啦。但係今日嘅話呢，因為我食咗早餐冇幾耐呢，就嚟呢一度啦，咁所以我今日食嘅選擇呢就唔多啦。因為佢選擇唔係少，但係呢係我今日就冇乜胃口，就食少咗嘢。咁啊，但係都 OK 嘅，其他嘢都叫做可以啦，叫做唔差嘅。呢一間餐廳呢，雖然就唔係話特別細，亦都唔係特別大，佢可以呢容納到3團嘅團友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啲位呢分配得唔係咁好坐，少嘅單人位咯，即係1、2個就比較少咯，全部都係呢要同人哋搭台咁樣啦。咁啊，同埋攞嘢食個位呢，其實容易有碰撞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度呢真係唔及我之前講嗰間咁位置咁好啊，咁舒服咁樣啦。又嚟到我哋嘅老朋友啦，姻緣食品廠啊！嚟呢度呢，一定係攞杯青金汁啊，嚟呢度食一啲嘅小點心啊、臘腸啊咁樣啊。今次其實我有啲想買埋呢一個嘅臘肉喎，我覺得佢都唔錯。陳皮臘腸呢係我每次嚟必買嘅，總之我食晒呢，我就會再嚟呢度入貨噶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我都係一盒盒買翻去嘅啫。咁啊，其他蛋卷啊呢啲，我覺得呢個鹹香嘅有少少葱味嘅鹹蛋卷咧，我都覺得唔錯嘅，咁都可以選購下。跟住之後呢，嚟到呢一個月輝園啦，原來呢，我成日以為我自己嚟過，但係原來我係第一次嚟嘅。今次呢都比較新鮮嘅，有呢一個景點我未嚟過，咁啊，但係你話佢係一個嘅普通一個嘅公園咯，佢覺得冇乜特別咯。咁啊有一個荷花池啊，有一個呢度有財神廟啊，亦都有呢個嘅觀音廟啊，咁樣都叫做如果你中意睇觀音啊、睇佛教啊呢啲嘅，都可以嚟拜一拜咁樣。但係如果你係天主教啊、基督教呢，就可能當係一個普通嘅休閒公園咁樣去觀賞咁樣啦。今次呢一個導遊呢，安排得嘅時間呢都係叫做幾好嘅喎，佢呢係足夠行晒所有嘅地方啦。咁啊嚟到呢個綠松水上樂園呢，就係我哋比較一個新啲嘅一個景點啊，就叫做佛山小奈良啊，係一個仙鹿島啊。咁啊而家呢，就行去睇下鹿仔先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幾好奇啊，點樣係有一個好多鹿仔嘅島咁樣啦，咁啊都幾新鮮感嘅，可以去睇下。入到嚟呢，都好快就見到有啲鹿仔啊，其實佢都唔細隻㗎喎，亦都唔係話好瘦嗰啲啦。咁啊佢哋唔驚人嘅，咁但係呢，導遊話你哋唔好企喺佢嘅後邊，驚佢哋起飛腳會踢你。咁啊即係有一啲呢係幾細隻啊，都幾得意嘅。你仲可以呢去買一啲嘅紅蘿蔔呢去餵佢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因為嚟緊我知道我下一次又會再嚟啦，咁所以呢，我係首先係去咗第一次先嘅，咁啊去睇下有啲咩環境啊咁樣嘅，咁啊都幾得意㗎。你哋有個紅蘿蔔呢，佢就會係咁跟住你啦，好似冇食飯咁好搞笑，但係呢，佢都幾 OK 嘅。跟住之後呢，就係晚飯時間啦，佢呢個係任食嘅無骨
雞啊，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個雞啦、魚啦個份量好似好少啦，又唔係一個原隻嘅雞啦咁樣。你睇下係其實啲雞件係好少嘅，雖然咧雞咧係可以任食啦，叫佢攞啦，咁但係我覺得爭少少咯，嗰啲肉就唔係好特別咯。跟住有個嗰啲叫花甲啊，叫蜆啦，應該係叫。跟住就有個花膠啦，不過我覺得都係一般啦。咁啊，仲有個蝦啦，有個嘅牛肉啦咁樣。牛肉我唔食嘅，但係我見到佢都係算係唔錯啦，幾新鮮嘅。翻到嚟我哋今晚呢個酒店啊，就係維納斯國際酒店啊。咁我覺得呢，佢都算係應該同維也納酒店嗰啲差唔多嘅啫。咁我哋就喺後門入啦，咁啊一齊睇下間房先。間房呢，整體上呢，佢都係唔錯嘅，幾光猛啊，衞生情況呢都叫做 OK 啊，唔會話有啲似上次有啲未清潔咁樣嘅。咁我覺得整體都算係唔錯嘅。咁啊，普普通通啦，呢個團費咧就199，但係我哋其實我覺得呢個行程係幾 OK 嘅，因為佢會有景點啦，有景點食完晚飯翻嚟咧，而且都唔係早噶，翻到嚟酒店呢間已經大概係9點鐘呢個時間啦，咁所以咧都叫做玩足全日啦。其實咧去旅行我啊幾中意咁樣嘅，即係如果咧你係一個行程但係冇行程冇景點咧，對我嚟講咧拍嘢又悶啦，而且咧我又覺得我唔係話好中意玩晒呢個酒店嘅設施，咁所以呢，就算酒店有好多設施呢，可能我都未必會玩。嚟到我哋早餐時間啦，有個淥麵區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一個嘅粉麵嗰啲淋嗰啲嘢，你係有個清湯啦，有個番茄蛋啦咁樣，跟住呢，有得煎蛋啊，有2個嘅粥啊，一個就係皮蛋瘦肉粥啦。跟住有一堆嘅蒸籠嘅點心啦，咁但係我就冇乜食嘅，我覺得佢唔係太夠熱啊，咁啊但係叫做選擇都唔差啦，算係咁上下啦，係。咁我其實你都預咗去呢一度係唔係話嗰啲比較高級嘅酒店，咁所以叫做求其食飽就 OK 咯。咁啊都仲好過上一次去潮州揭陽嗰一次，我都覺得都有嘢食嘅。不過呢，又有少少問題啦，呢度呢，佢有好大個空間，但係佢放俾人坐嘅位呢，就真係唔多。即係雖然呢，佢係冇乜嘢食，但係呢，如果你有2、3團人，我覺得呢，就唔好一次過一齊嚟食早餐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冇位坐咯咁樣。咁但係其他嘅話選擇都叫做還好啦，唔係話特別差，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呢一個。都係嗰句啦，有行程嘅話，而且團費平嘅話，我都覺得係幾 OK 噶啦。咁所以我就冇乜話特別大嘅要求。咁啊蛋啊自己煎啦，冇嘅話阿姐都會攞出嚟噶啦。出發啦！今日呢個行程都唔係少㗎。首先呢，我哋去到呢一個行街街線，就係嚟到呢個嘅嶺南新天地啊。咁其實嶺南新天地呢，我都嚟過好多次。每次嚟到佛山呢，都必定會嚟嘅。咁啊，所以每一次呢，就要去揾一啲比較新鮮少少、特別少少嘅地方行下啦。跟住呢，我呢家呢就幾少係咁早嚟到啦。原來早嚟都有一個好處嘅，就係呢，咁啊導遊咁啱呢就介紹咗呢一間嘅咖啡室啦。咁之前其他導遊呢都冇去帶我哋行呢間嘅咖啡室，我就覺得呢間咖啡室呢都幾得意嘅，係以前嗰啲中藥鋪改建而成。咁啊附近都有啲商鋪呢開咗啊，有啲可以嘆下茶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咁我亦都呢喺度就決定去試下頭先嗰個嘅比較特色啲嘅咖啡。咦，之前呢 TVB 都有嚟拍過喎，我見到個餐牌寫住薑葱雞同埋呢個嘅巴巴閉啊，咁啊幾得意喎，都係一於去試下呢個嘅薑葱雞咖啡，睇下佢係咩料先。但係我以為佢係熱嘅，不過咧原來後尾睇翻佢寫住係凍嘅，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嘅。佢有塊薑咧夾咗喺度啦，咁都幾搞笑，都幾特別咯。但係你話會唔會再飲呢？可能我會試過就算咯，即係你話佢又唔係特別好飲嘅，咁啊叫做試下咯咁樣。
食 lunch 啦，咁啊嚟到呢個叫做一烤天下，咁啊呢間一烤天下我哋都未嚟過，咁啊又係食呢個嘅燒烤同埋火鍋嘅，咁啊睇下啲咩先。眼見咧甜品我又真係冇乜興趣，其實咧除非佢係好特別啊，或者睇落個樣係幾好食，我先至會去試啊。咁啊其他嘅沙律啊、生果啊都叫做可以啦，普遍 OK 嘅，唔錯。咁啊嘅仲有啲壽司，其實我自己幾中意食壽司，咁所以咧有一啲個樣幾靚仔下嘅壽司咧，我都會去試下嘅。咁啊叫做好啦，跟住就有啲炸物咧，眼見好似比較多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嘅燒嘅蠔啊，跟住炸物就比較多啦，跟住燒蠔啊，跟住有一啲嘅熟食，但佢呢度嘅熟食就唔多嘅。咁啊，但係個樣咧，整體上其實都叫做衞生唔錯啦，叫做。點心隔離就係呢啲嘅生嘅魚啊，跟住對面就係一啲嘅蔬菜啊，一啲嘅燒烤嘅食品啊，一啲嘅有啲嘅魚啊、海鮮啊、魚頭啊，其實品種咧都算係唔錯嘅，咁啊肉類咧都叫做多。咁我眼見其實都叫做 OK 嘅，我都覺得啲肉唔差嘅咁樣，即係起碼唔係話好霉啊嗰啲，咁啊新鮮度都仲叫 OK 啦。佢都 review 得好快啊，亦都多俾人搶晒咁樣，但係佢都補得快，我都覺得叫唔錯。你起碼你都唔會話攞唔到嘢食，咁啊但係佢熟食咧就比較少咗啲嘅，咁但係都叫做唔錯啦。跟住最後嚟到呢度歡姐倫較高，其實我都嚟過2-3次咁樣，咁啊大致上咧都係坐低俾你食啊幾件糕點啊、下午茶啊咁樣嘅。白糖糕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啲甜嘅，咁呢啲咧就係10蚊一碗啊，12蚊啊，好似冇記錯。咁啊，我覺得佢最好食係個馬拉糕，真係幾鬆軟，而且咧唔係好甜，我都覺得叫做可以啦。咁啊都幾彈牙㗎，跟住咧呢一堆咧就會有一啲嘅涼果啊，咁樣可以俾你選購下，咁都有試食，我叫做覺得唔錯啦，係咯。整體上嚟講，其實呢個行程咧，我都覺得係幾豐富啊，咁樣都幾多嘢睇啊，亦都幾多嘢行啊，咁樣。咁啊，中唔中意睇，中唔中意買咧，就係個人選擇啊嘛。咁但係佢叫有行程啊，同埋佢唔係話好早返酒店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呢一次嘅旅程咧，都係算係合格開心嘅，係啦。啱啱咧就嚟到新年啦，咁所以咧每逢新年前咧，我都係比較忙啦，要準備好多嘢，咁所以最近咧鋪片嘅速度咧係慢咗少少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條片咧到呢度完結啦，希望咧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免費訂閱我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想講嘢可以留言啦，咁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啦，拜拜。